Hello， 各位好，歡迎嚟到無線直播 EP256。搞到夜啊，唔好意思，因為一路搞緊部電腦 upgrade， 搞來搞去，咁就終於就搞到咁夜啦。咁呢就係啦，最近搞緊部電腦 upgrade 啦，好煩，唉，真係都唔知係點講。以前呢，就只不過係好簡單咁將個 Ghost 裝咗喺隻手指度，整埋隻手指可以用多隨 boot 機咁，跟住就將原本個 OS hard drive 啲嘢 copy 咗過去一嚿吉嘅 hard drive 度，咁然之後將新嘅 hard drive 多咗之後，就將成個 image 倒翻去就得㗎。即係呢啲嘢以前都做好多嘅，嘥少時間嘅啫。咁但係就做到 hello 鼓勵。咁但係就星期日做咗一鑊啦，咁發覺咧就唔得喎。而家我只不過係 upgrade 條 SSD， 因為而家我緊部電腦咧就係、買嗰陣就裝咗條128嘅 SSD 啦，咁啊 OS 裝入去。咁但係用咗咁耐之後，就一來就其實128真係唔係好夠使啦，係咪？咁二來就係裝下 software 都裝到基本上部機爆晒。咁我其他嘢都已經掙爆㗎啦，部機即係 hard drive 我對到盡，呢個 RAM 對到盡。咁所以我剩翻可以 upgrade 嘅就係 SSD 嘅啫。咁就買咗條 SSD 翻嚟，咁點講呢？跟住諗自己做啦，因為自己都唔係唔識㗎嘛。咁點知唔得，咁跟住就諗喂，係咩問題呢？咁我都要整條 SSD 啊，因為已經倒咗 image 落去啊嘛。咁就結果呢，就要揾個SSD 嘅盒啦，咁啊轉咗佢做呢個 USB 3.0 啦，跟住上去駁得部電腦啦，用外置嘅方法，咁就去操作個 drive 啦，即係要 format 啊 whatever， 搞任何嘢都要，如果唔係就根本我都冇辦法去搞佢。咁但係就真係太耐冇搞啦呢啲嘢，咁啊買咗第一個盒平平地，買翻嚟之後，哎呀原來唔啱喎，因為原來所謂 M2 嘅SSD 咧，其實原來佢個插頭有幾隻掣式啊，有啲係吹鬼脹，你出幾隻掣式嚟做乜鬼咧？真係完全唔明。咁咧，原來有分呢個叫做M key 同埋 B key 嘅。咁我條 SSD 咧就係 M key， 咁就個盒咧就係 B key， 懟唔入，即係啱就係隻牙喺左邊定右邊咁。即係你知嗰啲咁嘅 slot 插咧，咁就佢為咗定位唔俾你插錯咧，咁佢要即係行咗幾隻腳之後，跟住佢中間有一個位置係吉咗冇嘢嘅，然之後跟住另一邊又有嘢咁樣樣噶。咁佢就啱就係一個嗰隻即係嗰個吉咗嗰個位，我叫即係好似隻牙嘅牙罅咁咯。咁就啱就係嗰個位一個喺左一個喺右，所以就用唔到嘅。咁就即係原來跟住我先知啦，原來我而家用緊嗰隻叫 M key 嘅 M2 SSD memory 咧，速度快啲嘅。理論上可以去盡咧，去到40 G per second。就如果係呢個 B key 嗰啲咧，或者叫 SATA 咧，咁就係去到6 G per second 嘅啫，咁啊速度慢好多嘅。即係原來係咁啊，件咁嘅事。咁結果今日咧，我又要即係星期日搞完一輪唔得啦，跟住走去喺 Closer 買咗個盒。冇人交收翻嚟，發覺哎呀懟唔入，咁然之後跟住我又要今日就走出去呢個深水埗，咁啊買個盒，咁就買個今次真係啦，即係攞埋條 memory 去睇啦，咁啊試埋得啦，咁啊買咗，咁啊終於買咗咧，就係呢條咁嘅嘢啦，膠盒，但係就有塊好大塊 heat 生喺度，咁就裝咗條 memory 佢頭先搞緊。咁所以就搞到咁遲先至開檔，咁就
係咯，似啲 B-key 嗰條嗰個盒我唯有買咗佢啦，因為我都唔會買 B-key 嘅 memory，用喺部電腦都唔啱使，咁就咁咯。即係搞鑊金嘅都用咗200幾蚊啦，大佬唔計車錢都，即係諗下計落條數，即係不如攞出去揾師傅整嗰個啦。即係我諗走出去揾師傅整都係3嚿水到嘅啫，而家幾年前做呢2嚿水到啦，而家我諗3嚿水。Hello，公佈指定，咁就係咯。即係有時呢啲嘢耐冇接觸咧，你搞翻咧，發覺原來自己真係有少少脫節嘅，咁就算啦，當交學費學咗。咁而家啲叫嘢喺手，就試唔同嘅 software，試到佢得為止啦。因為之前用隻手指裝個 Ghost 落去嘅方法，嗰個 Ghost 都唔係話係一個好耐之前嘅版本，都應該係11點幾啦，我唔記得咗啦。最新嗰啲都係後邊個零點位唔同嘅，咁即係照計佢係可以搞到呢個 Windows 10嘅，咁但係結果唔得。咁今日買個盒嗰陣就問埋個店原來都聽行家講話，原來 Ghost 唔係即 Windows 10唔係應該咁講啦，用 Ghost 去控制 Windows 10去做 cloning 咧。clone 個 system drive 咧就唔係 always 得嘅，時得時唔得，咁係要用個第二啲 software，即係 Ghost 未必一定 work 嘅，咁就真係吹脹啦。唉，即係俾 Microsoft 玩死，即係唔係佢整隻咁嘅麻 Q 煩嘅 Windows 10出嚟咧，我唔使搞到我黐晒線。anyway， 咁drive 買咗，盒又買咗，乜都買齊啦，咁就而家試唔同嘅 software，試到佢得為止啦，咁就跟住先至叫順利 upgrade 咗部電腦。好啦，咁第二個題目想講嘅當然就係好熱嘅奧運啦。咁今年嘅奧運好得意啊，係嘛？即係今屆奧運咧就好多奇怪嘢發生啊！第一樣嘢就大家會開心啲嘅，即係今屆特別多靚女喎，我發覺，即係好多國家嘅女運動員咧都好靚女。咁當然啦，都有某啲國家嘅女運動員咧係非常奇特嘅。咁呢個我一陣間再講。咁另外就係香港又添一金啦，係咪？即係咁多年啦，咁佢屬於應該係第1、2、3、4、第5金啊！咩2、3、4係第5金。點解我話第5金咧？個個都話第2金咁樣，我數第5金咧，因為我數埋呢個殘疾人士嘅奧運會，咁就有3面金牌啊！嗰度有3面金牌，100、200、400啊！咁由阿珊珊開始數埋落嚟咧，咁就第二個係蘇樺偉啦。蘇樺偉就係頭先我講嗰啲3項嘅賽跑啦，咁就攞個金牌啦。咁到而家就係阿朗哥啦，我哋嘅劍神咧，咁係啦，咁希望今年繼續添多啲牌啦。香港喺即係正常奧運咧，就個成績就真係對上嗰次咧就係珊珊攞金牌，咁但係都有攞其他牌嘅。以香港咁細地方嚟講都算相當唔錯啦。咁但係殘奧咧就不嬲都好亮麗嘅個成績，即係好多銀牌攞到嘅。咁就所以我覺得香港人勁啊！即係佢真係相對其他國家嘅運動員，香港嘅運動員攞到嘅資源真係相對少嘅。咁仲要好多係即係唔係個個都可以即係入到體藝啊，即係嗰啲去成長㗎嘛，唔係個個都得㗎嘛。即係好多都係要即係打份工咁即係到即係放工先去練咁即係咁嘅情況底下先至會即係練得到個金牌出嚟。即係呢啲嘢好明顯嘅，唔係一朝一夕得。咁所以即係佢哋值得我哋尊重。咁當然啦，都仲有第二啲應該點講咧？趣事定係測試？
即係大家有眼睇啊，即係嗰個而家唔知揾西瓜先至可以叫得佢翻嚟嗰個阿木 Sir 啊，咁啊，即係呢啲咁嘅，即係容我咁鬧佢呢啲教畜嚟嘅，即係咁大個人，哇！即係你做得到教師，你都起碼讀完師範啦，係嘛？即係唔係冇讀過書嘅人啦？即係我仲當你唔係一個心存正直嘅，你係一個邪惡人都用下腦啦、度下啦、計下條數啦，你先至可以講嘢啦。即係咁撚柒啊！柒到今日啊！你睇下佢哋民戰聯個主席要出嚟講啲乜嗰隻咁滯啊！真係，即係呢啲咪叫柒咯，柒到真係柒到真正嘅冇朋友啦，係嘛？即係原本係同你同一個黨嘅，同你冇朋友嘅嗰隻，呢啲硬膠膠啦真係。好啦，再講跟住有關奧運嘅台，我想講即係除咗大家唔好忘記咗殘奧嘅運動員之外咧，今屆嘅運動會頭先一開始講咗就話有好多靚女，亦都同時好多佢一出場，我哋唔知係男定女嘅女運動員。咁呢啲無論係人工抑或係佢天生係咁啦嚇，咁佢身體裏邊嘅睾丸酮素或者叫男性荷爾蒙可能都係偏高。我冇記錯咧，正常女性咧就係5以下佢嗰個單位，咁就5都已經係好突出㗎啦，即係已經係相當高嘅，即係喺女性身體上面有5度嘅睾丸酮素已經係相當高啦。咁即係佢嘅體力已經係超人㗎啦，對於女性嚟講。咁但係即係奧委會嗰個 standard 咧，就係如果你1年內你嘅睾丸酮素都係10或以下咧，就可以被界定為女性嘅。咁所以無論你有人工使用呢個叫做男性荷爾蒙，抑或係你天生係咁高，或者你係今年開始有所謂叫做跨性別人士去參加奧運會啦。即係佢原本係男性啦，咁佢做咗手術成為咗女性啦。咁但係佢身體嘅睾丸酮素都個水平都係高嘅，咁就所以你都見到佢哋體格比較高大啦，比較強壯啦咁樣，即係尤其是舉重運動員比較易見到。咁而家我今日都有個數據，我望呢個即係咩比賽咧？我唔記得，即係有幾個人，好似係籃球嘅都係。我見到係一班男人打籃球，我都揈一揈個頭望清楚先，即係呢班係咪男人定女人咧？而家等緊係男子籃球，抑或係女子籃球嘅？即係我都望清楚，我驚我自己睇錯。咁啊，即係今年出現呢個咁嘅情況，奇奇怪怪嘅真係。即係以前都冇咁離譜啊！我覺得。即係今年喺觀眾嗰度睇真係實在太離譜喎。係咯，最後講埋一件實事啦，係嘛？即係我哋阿劍神攞咗牌之後，咁無記個，我都唔知佢係咪特約嘅呢個記者就係，即係今年因為疫情關係咧，你每個傳媒可以派去嘅記者少咗好多。即係啲咁珍貴嘅位，俾個特約佢，俾個業餘佢，圓圈咁嚟，即係離晒大譜。即係呢檔嘢，你話俾我，即係佢，即係睇佢個廣告仲話自己好專業啊！咁即係呢下真係想死嘅聽到。即係呢檔咁嘅嘢好深啦！即係你明知今年位咁少，你唔好派個咁嘅姐姐去啦，你派個正常嘅記者去得唔得啊？即係俾我係老細啦，呢啲啊即刻 call 佢翻嚟換人㗎啦，離晒大譜㗎大佬，你連最基本一個駐場記者要做嘅都做唔到，問一啲正常問題你都問唔到，冇搞錯嘅。當然啊，佢本人一定要出嚟沙冧啦，佢唔沙冧你真係放得過佢，即係。你唔單止係嘥咗香港人嘅時間，嘥咗呢個咁寶貴嘅 moment，一樣要係，即係雖然你個台都唔係好㗎啦個聲，咁但係
你更加將佢踩多兩腳咯。即係你請幾多勁嘅嘉賓嚟做旁述都冇意思嘅呢啲情況。最 critical 嘅 moment， 最重要嘅 moment， 換咗，踩爛咗，搞嘈，你出大鋪。喺你咁嘅質素嘅記者去一個咁大型嘅一個活動，即係咁，即係唔知點講，即係佢個監製係咪癲咗咧？即係今次佢負責成個 project 個監製係咪癲咗，派個咁嘅人過去，冇用腦嘅你啊！好 ，anyway， 奧運講到呢度，大家等隻招啦，睇埋落去啦，睇下呢個今年嘅奧運啊，香港仲有冇多啲嘅牌攞到啦，係嘛？咁啊，另外某國嘅對家又攞啲咩牌啦？係咪？即係而家好得意㗎嘛！即係除咗香港嘅運動員攞牌，大家會好開心之外咧，某個國家對家去攞牌咧，我哋都覺得唔理個對家係邊個，我話知個對家係伊朗，即係大家都開心啲嘅啫。好，講翻玩具。咁大家見到啦嚇，即係我攞隻阿加斯出嚟，今日就揸住呢把劍影嗰幅相，譬如着燈先至啱。咁影嗰幅相咁就換咗個玩具頻道嗰個網誌嘅版頭相啦，因為個好版頭相都開始用到而家，擺咗幾隻換頭嘅，咁都轉下啦，咁就加放隻阿加斯揸把西洋劍啦，咁佢呢把其實屬於重劍嚟嘅，即係如果以運動嘅標準，因為呢把其實係 saber 型嘅一個劍嚟嘅，就唔係花劍。花劍嗰啲 fencing saw 就更加幼身啲添嘅，嗰啲只能夠刺嘅嚇，唔能夠做到冇乜冚劈動作。咁但係軍刀或者呢啲叫重劍咧，就可以做冚劈動作嘅，嗰個用法有少少唔同。好 ，but anyway，又講翻少少啦。呢個我僅餘少少知道嘅一啲武術知識啦。西洋劍咧就衰啲講句啦，大家見到好似好型咁啊，但其實最初呢一啲都唔型嘅呢件事。點解咁講咧？其實西洋劍最初 develop 係咩嚟咧？就係以前啲貴族咧攞嚟蝦啲農民。因為佢哋要去收稅㗎嘛，咁收稅或者係呢個即係玩 L 啲農民，咁就攞支長嘅嘢，即係向前向後咁彈去撩佢。其實就係一件咁嘅事，即係大家點解會見到喂點解彈去撩人嘅咧？咁其實西洋劍最初開始就係一件咁嘅事，就係一啲貴族攞嚟撩啲農民。玩啲農民嘅一個嗰時應該都仲未叫武術咯，即係扮武術灑碎攞嚟型嘅嘢嚟。咁當然啦，即係後來就一路即係大家都唔會想像到呢樣嘢攞嚟打仗係會有啲咩效嘅，即係唔可能嘅。即係你走去撩你黐線嘅人哋攞支矛一嘢篤瓜咗佢啦。咁所以即係。一路嘅 development 咧，其實佢都唔係一個好正式嘅一項武術嚟嘅，因為佢主要純技巧性啦，撩嘢多啦，真正可以做到傷害嘅攻擊多數只係刺啦，咁佢劃其實係冇用嘅，即係打橫發其實係冇乜用嘅，咁所以呢一類嘅所謂輕劍咧，其實就後來就好順理成章演變成好運動，就並唔係一種真正嘅武術嚟嘅。咁但係由佢度 develop 咗出嚟嘅另一種武器咧，就攞咗嚟真係戰場用嘅，嗰樣叫軍刀 saber。咁 saber 攞嚟做乜鬼咧？就係真係攞嚟劈嘅。即係當然啦，佢唔係真係劈得好型嘅，其實因為其實咁薄咁幼。佢主要係咩咧？就俾騎喺馬上邊嘅一啲士官啊，咁就係攞嚟指揮啲即係步兵或者其他騎兵啊，即係佢拎起把刀指向邊度，咁啲士兵啊咁咧就向邊個方向衝，即係其實係攞嚟咁用，攞嚟做指揮，即係佢係一啲
戰場上面嘅指揮棒，多過係一件真正攞嚟冚劈嘅武器。當然必要時係可以攞嚟打嘅，咁佢係得嘅。咁但係當然啦，咁薄嘅人就通常較易斷啦。咁就係啦，即係呢啲就係我所認識嘅一啲係咪少數武術，唔係武術武器歷史啦，少少啊。咁放隻阿加斯喺度，咁就順便今日就攞埋出嚟啊，即係換電啦。咁好耐冇換電，而家就換咗電就識着燈啊，定係當然啦，佢着燈效果比上嗰次隻Gridman 仲差啲，因為佢真係用眼燈我高頭你見到啦，佢真係用眼燈，有個燈膽喺裏邊嘅，個燈膽透過一啲透明膠，仲要有啲磨砂佢隻膠，咁就去透光，咁所以個透光效果就麻麻啫，12秒嘅啫，每一次着就咁就換咗電啦，係咪？咁靚仔仔啦，係咯，睇下有冇第日有機會再揾到啲啱嘅配件，再攞佢出嚟 show 下玩下咁咯。咁就哇一把劍，係啦，一把劍，呢個禮貌嚟嘅推場。攞到隻阿加斯之後呢，咁今日呢就要講下呢啲啦。咁就我攞少少阻住我隻手嘅嘢先。咁就從何講起呢？其實我有呢2條女先嘅。咁就即係好耐以前啦即係有一個叫做怪獸萌娘計劃，應該係咁但係其實比佢更早呢，就英谷已經出咗，其實英谷同 Bandai 啦，就已經出咗呢一系列嘅即係怪獸女女嘅一個核彈。咁就咁啱而家掌動又出咗佢相對嗰隻圓形怪獸，我以為咁即係因為 size 又差唔多咧，咁就已經擺埋一雙一對咁幾正。咁而家就變咗咁啦，咁就係呢隻好似一個魚頭形嘅星人啦我唔記得梅咩斯星人唔記得咗啦。呢隻又係個名好出名，但係我又係唔記得個名，因為太甩級啦。有時嗰啲怪獸嘅名，英嗰啲怪獸有成5000隻，邊記得唔到。咁所以就係啦，咁同佢條女擺埋一齊。我又有條女先。係啦，仲有就係呢件褸咧，就係 Star Wars 嘅3.75寸嗰啲公仔度除落嚟，就俾咗佢着。咁就而家我都想揾翻件，即係呢隻掌同呢隻咧就肥嘟嘟咁咧，就有啲似一個 boss， 啲鹹濕 boss 嘅。咁就或者喺即係街頭嗰啲鹹濕醉酒佬咧，有啲似嗰隻。可唔可以揾到件佢啱着嘅西裝俾佢着咧？加上佢身黑掹掹咧，即係冇即係如果唔係話真係揾間燈，而家我咁下邊加眼燈咧，即係你見唔到呢條咧成片黑色咁咧，唔靚仔啊！俾翻件衫佢着下都好啊，即係攞嚟地球生活就有啲似地球人，着翻件衫都好。咁而且呢個條女係咩㗎嘛？係呢個即係西裝裙㗎嘛。咁俾翻件西裝佢着，扮下呢個鹹濕大 boss 都好。咁咧就當然怪獸嘅掌動咧，其實就唔係好喐得，好過核彈呢啲硬棍唔喐得咁解嘅啫。所以有喐下啦。個頭咧佢哋係一個波 join 嘅啫，咁但係因為始終條頸呢度咧，大家睇到條頸呢度咧，其實框住晒，咁變咗就唔係好喐到嘅，就少少嘅啫。即係佢有少少上下左右，你知點樣咧？理論上係波裝嚟嘅，咁但係即係真係太大啦個頭，貼住個身咁，其實喐唔到幾多。咁手嗰度咧又係因為膊頭呢度咁大塊頂住咧，咁又係基本上唔係喐到好多。平舉都係咁嘅啫，40零度嘅，其實喐個範圍呢度咧得10零度、20度到嘅，平舉。咁前就咁啦，
都叫做有嗰個度嘅，都可以向到前嘅。即係你沿住呢個車面度轉咧，都轉唔到去咁多啦，上到呢度頂住添。扭後就去到咁咯，去到後邊啦。咁就呢度都有個關節嘅，咁所以隻手咧係可以咁旋轉嘅。哎呀，甩咗手掌，撞翻。咁就手踭咯，90度咯，冇乜特別嘅。咁啊，手掌就都係之前嗰啲咁樣可以旋轉嘅，咁就一碌處插。我就唔會，即我比較少直接喺度轉，因為直接喺度轉咧，即係佢手掌通常嗰隻膠比較軟。咁如果直接喺度轉咧，就好容易會扭斷咗佢。咁所以我通常會掹出嚟嘅，較啱角度一拍翻佢。咁啊，好啦，咁啊腰咧就腰反而幾好喎，360轉到嘅喎。咁啊又係波裝嚟，咁啊前後左右都喐到下嘅。腳咧就冇辦法啦，又係呢度呢個位咧就頂住晒嘅，咁所以就唔係好喐得。但係都叫做有得俾你喐，好過唔喐得。咁但係我就覺得，就算 SHF 出呢一隻都好啦，都唔會爭太遠嘅啦。呢啲即係啲怪獸嘅體型係咁啊，即係除非你做嗰啲關節，譬如可以成個下裝向下拉咁，跟住先俾喐個腳咁。唔知喺怪獸度佢會唔會做到咁複雜啦？呢個 Bandai，因為你知呢間嘢㗎啦，即係慳得佢就慳。佢係嗰啲嚟㗎，即係你覺得佢會為買家或者為玩家着想傻咧，千祈唔好咁諗。你咁諗係絕對係妄想嚟嘅，超魔術，超妄想。Bandai 係一定唔會咁做，所以最近啦喺第啲群組同啲即係玩具友傾開啦，佢哋話希望Bandai出呢樣出嗰樣出嘅圓夢啦，我都叫佢算啦。Hello Louis， 我叫佢算啦，唔好諗啊 ！Bandai 絕對唔會嘅。Bandai 呢間廠興點咧，就係越出得好啲產品咧，就出到一半就斷 line， 跟住 reset 佢重新嚟過。咁等你由頭再儲，即係呢個就係 Bandai， 咁佢就可以慳翻好多開發費啦，慳翻好多 marketing 費用啦，慳翻好多佢啲玩具嗰個即係製作費用啊等等啦，亦都慳好多拉伸費用。因為我舉個例啦，譬如呢啲較為出名嘅外星，唔好用呢個例子，我舉個例啦，蒙面超人1號咁樣，佢個個系列一 reset 跟住蒙面超人嘅系列啦，即係一 reset 咁梗會。頭嗰幾個一定有會粉嘅，咁又再出過鐵甲萬能俠又係鐵甲萬能俠1號啊，出親機械人啦，係咪？隻都梗有會粉嘅喎，係咪？高達 RX-82又係，即係呢個就係呢間廠啊，即係佢只會不停咁去翻啤又翻啤去掠錢，就係呢間廠，佢係不停咁輪迴掠你錢。我呢就係好似之前都 show 過下俾大家睇嘅，咁就當然啦，佢個背後啦都係有一個咁嘅3mm 插孔，咁所以呢啲支架又好，一般有3mm 即係窿嘅支架都啱使嘅。咁個頭又係啦，你見到佢前面呢度咁大咧，其實又係頂住晒，咁所以個頭咧就喐到少少嘅啫，唔多嘅。咁睇佢咁嘅體型嚟講咧，即係個頭咁嘅形狀嚟講，我都已經算㗎啦，即係我可以接受。咁啊，下身呢度都可以旋轉嘅。咁啊，手咧佢就當然好啲啦，但係都受住呢度影響嘅。咁佢就平舉咁多嘅啫。轉360去到呢度咧都要打車轉嘅。甩咗，好容易扭甩。嘅後面就咁啦。理論上係360嘅。好啦，咁佢就手踭咧只能夠撳90度，就冇即係。左右揈咧，佢就呢度冇多個關節嘅，咁所以就唔係太多嘅啫，就靠個膊頭呢度轉。咁咧就腳啦，咁佢就有底褲仔啦，咁變咗就好少少嘅個活動力。理論上都係360嘅，
佢就唔係 X 嗰啲咁可以扯落嚟啦，咁就所以只能夠咁咯。跟住呢一條邊位轉啦，即係大腿呢度，咁佢可以咁樣扭嘅，大腿呢度都咁所以 OK 嘅。條腰呢度除咗轉之外，都仲可以上下嘅，冇錯，上下咗我得㗎波裝嚟。好啦，咁就膝頭哥咧，90度多過嘅喎 ，OK 嘅喎。咁腳掌啊正常掌動嗰啲腳掌啦，係啦。咁當然就擰翻過少少個身啦，跟住我拆翻呢個架啦，就可以埋嚟鬥女啦。撳翻隻腳喺度先，咁佢就喺度鬥女，呢個又喺度鬥女。頭先我睇咪隻腳呢度90度都唔夠，勉強夠90度，腳掌都係正常。好啦，咁另外咧就之前我都 show 過下㗎啦，咁呢個買超動啦，即係 Ultraman 嘅掌動啦，咁就一定 come with 一啲特效件嘅。咁而家好得意喎，有啲特效件係即係可能係佢特款啦，即係佢一盒10件裏邊就梗會有啲款係多幾盒㗎嘛，咁佢可能多咗啲配件啦，咁所以有啲特效件特別平。即係正常嚟講，你即係佢應該係一大盒啦，我叫一歐啦，一歐佢10件嘢咧，即係10盒仔咧，咁就除翻開就應該係30零蚊一盒㗎嘛。咁佢而家呢啲可能到20蚊10蚊盒嘅。咁呢啲咁嘅手揸住武器啦，有唔同嘅一啲即係放死光嘅特效件咧。其實就當然啦，創外星人呢啲版本啦，係咪？即係呢啲係啲 Ultraman 嘅版本啦。咁呢個又係啦，手掌放光啦。咁另外仲有呢啲頭放光嘅啦。咁當然可以用落超動啦，冇問題嘅，即係就算用落啲外星人度都得嘅，絕對唔係問題。咁但係我嘅玩法當然就唔係啦。頭先我攞咗幾隻出嚟，呢度順便 show 埋呢個啦。Super One 最近俾呢架車佢坐都幾型 ，OK 㗎。呢架車我會遲啲再講。咁就其實我放翻落去掌動或者係呢個616咧都啱使嘅。咁當然啦，616同埋即係舊版嘅 Ultraman 掌動都當然用得啦。咁仲蒙面超人掌動都好啦，其實都可以係啱使嘅。我舉個例啦，因為呢一隻 Ultra 係呢一隻9號 Super One 好啲嘅。呢個情況點解咧？因為一般嘅蒙面超人掌動咧，佢隻手咧係連手套咁樣掹嘅，咁就變咗冇咗一大隻手，咁所以變咗邊啲手先至啱使咧？就係、譬如話阿七仔，佢有個長手套呢啲，會好啲。OK， 如果唔係咧，就會變咗咧隻手咧就好短㗎啦。而且有啲鬆對唔入嘅，咁咧就，但係呢一隻 Super One 就係新版 X 即係呢個掌動區嗰一款嘅 Super One。咁呢款嘅 Super One 咧銀手咧係可以掹個拳頭出嚟，咁你掹咗拳頭出嚟咧就好玩好多啦。即係大家都知道 Super One 係喺故事裏邊佢係赤心少林拳嘅呢個使用者啊，你咪可以即係做翻啲武術動作喺度防波。
咁而且佢換咗5能手之後，都的確係可以噴火噴冰㗎。咁亦都可以模擬翻呢一啲嘅鏡頭啦。有啲係藍色㗎嘛，呢啲個特效件。咁我個藍色特效件放喺度當噴冰咯。或者噴東亞斯氣應該咁講，係啦。咁噴火揾條紅色嘅咁就噴火。咁就仲有啦，係啦，梅比斯把劍咧，我都發覺幾好用。呢個係手背嘅劍，咁即係應該喺梅比斯個手腕度彈出嚟嘅。咁大家放落去 Super One 呢度咧都夾嘅，啱啱褪翻正佢個手背個 V 字。雖然顏色嘅爭啲咁，但係即係佢紅色拳頭啊嘛。但係如果唔係紅色拳頭，你諗下淨係將個拳頭油翻銀色之後咧，其實都 OK，或者將手套又做紅色，咁都 OK。咁變咗係夾嘅，基本上呢啲特效件用翻落去掌動嘅幪面超人或者係呢個616。616更加有趣添啦，用咗落去。例如係啲藍攞出嚟，逼實咗。我攞咗 DK 出嚟，咬翻正啲。爭啲 DK 會爭啲用呢一個，呢個要用二代骨嘅66，因為二代骨嘅咧就手上邊呢個位咧就多個關節可以轉，喺兩個手要拍埋，咁就唯有用翻呢啲啦。OK 嘅喎。係咪？另外一位小姐都個身上有紋身嘅，我見佢有用遮瑕膏遮咗，咁但我見到啲網民嘅反應。DK 可唔可以用 Ultraman 嘅卡而可以出到 Ultraman 嘅絕招咧？係可以咁幻想咯，咁變成就佢都可以用到 Ultraman 嘅絕招啦。佢只不過過卡嘅啫嘛。色手唔係幾啱。如果今次都唔得嘅話，我應該係唔會再試嘅，因為我都年紀大啦。今屆主辦方取消咗年齡限制，成功吸引到成熟女士參賽。咁就係咯，呢啲特效件咁而家即係10蚊、20蚊咁，就變咗可以有一個比較大嘅 variety 嚟玩啦。因為616已經斷咗 line 啦，咁就佢有個問題就係冇乜配件啊！佢本身都就算之前未斷 line 到，咁變咗如果想揾嘢襯咧係有啲困難。咁玩而家超動嘅配件就啱。有好多人都玩呢個裝動啦，咁啊裝動就唔得嘅，裝動啲配件太大，就懟唔入嘅。咁啊，只能夠而家配到嘅玩嘅都係超動呢一啲啦。係啦，咁樣係啦，咁呢啲頭就冇辦法啦，一定要用翻落去超動或者係掌動 VS Ultraman 嗰啲先至啱使，因為放落616佢又好明顯個頭細得好緊要。哇！即係放落幪面超人又好似唔係好啱，都好奇怪咯。幪面超人頭、幪面超人身放咗 Ultraman 頭都好奇怪嘅一件事。或者時候攞第二啲 body 出嚟睇下度下得有冇邊隻可以咁玩。咁啊，理論上個 join 係一樣，咁所以照放嘅啫。係咯，咁就係啦。咁啊，今集就嚟到呢度先。
咁啊，下集都係咁夜㗎啦，我諗即係12點鐘先至開始。咁啊，下個星期再見啦，拜拜。